啊，翻到嚟日本咧，一定要介紹大家7嘅神級美食，好唔好 ？OK， 出發。咁首先咧嚟到咧就買個蛋治先，得唔得？跟住咧就嚟到呢一度買個糖洋炸雞，係啦，或者有辣嘅，得唔得？呢個食法正到不得了啊！我哋買齊咗材料啦，嚟到咧7入邊食嘅，咁一個嗱個情況就係咁㗎。OK， 開個薯餅出嚟，夾落去，哇！呢個嚟嘅。跟住我嗰個係咩啦？呢個話俾你聽，好食到，你一定揾呢隻蛋先得喎，係咪？一定要碎蛋，係啦，一定要碎蛋，跟住咁樣夾落去。哇！碎蛋雞扒三文治，碎版薯餅三文治 ，OK 嚟。我嗰種感覺，香港係冇可能用到邊個麥當勞嗰啲炸雞個薯餅。哦，你翻到嚟日本，你一定要食。香港冇可能係咁用到。Seven cheese。係邊啊？咁樣就你食同埋佢講，唔係剛剛遮粉油啊。OK，好，繼續有啲咩好嘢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